就咁講定先啦。今日辦理入職，還有咩問題要問啊？老細，面試嗰陣咧，你話我哋公司係雙休嘅喎。唔係，我哋公司從上個星期聽取員工意見之後，就已經從雙休改成咗上4休3。支付寶到賬10000元。發錯咗。冇記錯啊，一分唔少俾咗你嘅喎。但係我今日第一日上班嘅喎。係咁嘅，我哋每一個月嘅1號呢，已經係結清咗當月嘅人工嘅。新員工入職當日就已經係又係結清咗當月人工。第一次俾公司當人睇，有啲唔習慣添。吓？呢啲係最基本嘅喎，唔通你哋出嚟做嘢，房租水電全部都要你自己搞掂晒咩？唔係啊，你哋原公司咁基礎嘅嘢都做唔到？原公司個肚你唔懂㗎啦。